唔知大家近排咧啲心情又如何呢？Hello，又係我 Lily 啊。嗱，即係點講呢？其實咧，如果你係喺香港嘅朋友仔咧，咁我諗由2005年啦，我諗將挨近年尾嗰啲時候開始咧，即係開始個心情就其實真係認真麻麻地啊。尤其是真係舊年年尾挨近嗰啲時候咧，即係其實係突然之間個心情應該咁講係差咗好多嘅。大家都知道啊，有睇新聞啊，知道咩事㗎啦嚇，咁即係世紀大火災啦。咁啊，跟住到今年年頭啦，咁啊可能你話農曆年嗰個時候，咁可能大家心情又好翻啲咁多多，因為要迎接個農曆新年啊嘛。咁啊，中國人過年咁梗係要開心啲啦。咁啊，但係過完個新年之後又點咧？係嘛？即係其實你睇下外圍，周圍都其實經濟又唔好啦，大家做生意又艱難啦，大家揾食亦都艱難啦。咁啊，仲有即係嚇，喂，美國偉大嘅總統啊，侵，你都知佢做咩㗎啦嚇？即係舊年你都知啊，譬如格陵蘭嗰啲，佢又話要搞人哋啦。咁啊，委內瑞拉咁又搞人哋啦。咁啊，最近咁啊，更加唔使講啦嚇，伊朗單嘢係嘛？咁嗱，加沙嗰啲都未計啦，係咪？好似而家大家好似都冇再講佢啊，咁但係其實嗰邊都一樣係嚴峻嘅喎。咁有俄烏咧，係嘛？所有嘢全部都係一個 question mark。咁你又點搞咧？咁啊，最慘一樣嘢我就覺得咧，就係始終即係始作俑者就好似冇跡象想停啊嚇。咁你話邊啲係始作俑者咧？咁我諗其實都已經好呼之欲出㗎啦，都費鬼事講咁多啦，係嘛？即係嚟嚟去去，咪又係嗰個嗱。咁啊喺美國時間嚇，咁啊4月1號晚咁啊，阿侵啊嚇，佢啊發表呢個全國嘅講話啊嘛，咁啊即係講關於伊朗嗰單戰事啦。咁都其實大家有冇即係諗住話啊，好期待佢講啲咩咧？因為咧嗱，美國嗰邊佢喂佢哋嗰邊嘅股市啊，真係好興奮啊！一聽到佢話喂個戰事好快結束啦，咁哇見佢彈咗個股市彈咗千幾點，即係其實有啲黐線嘅，我覺得。咁你話阿侵會講啲咩？咁啊老實講啊，即係聽完佢講嘅嘢。都其實都冇咩驚喜啊，都預咗佢係咁樣樣噶啦。你有咩嘢好得過就係話自己係啊，我係已經係取得呢個重大勝利啦，壓倒性咁話啊嘛嘅勝利啊嘛。咁但係當然仲要加一句，咁就係話咧原來喺撤軍之前咧就會再嚟多鋪勁嘅，走去即係炸爛晒伊朗啲嘢啊嘛。咁我覺得呢樣嘢都係我先前咧都預咗佢係會咁噶啦，即係似我自己覺得佢呢個撤軍之前咧就似咩咧？就似我哋咧即係過年咧放煙花。你大家有睇，譬如你有現場睇煙花都知㗎啦，係嘛？即係由一開始去到差唔多個煙花差唔多燒完啦，即係嬲尾嗰幾分鐘發生咩事啊？咪就係其實就係成段時間燒煙花最炸得勁嘅咪就係嗰下咯。咁你煙花放到最後嗰下，咪就係炸到就係好似 like no tomorrow 咗。咁啊，當然咧，論口面皮咧，咁講真，即係阿侵都係當之無愧㗎啦。有邊個夠佢勁啊？係嘛？即係厚顏無恥到，真係嗱係啊！佢又壓倒性勝利啊嘛話，咁但係又會搞到你2-3個禮拜喎嚇，又話會重擊你喎，炸爛晒你啲嘢喎，咁即係乜都係佢講㗎啦。咁所以其實喂呢樣嘢嚟，我都預咗佢係咁樣㗎啦。佢唔係咁樣樣，佢點樣落台啊？係咪先？咁當然始終即係我都覺得即係好坦白講啊，係佢自己覺得自己偉大啫。咁就老實講，我其實都幾鄙視呢個人啊。雖然你話，佢都有啲能耐嘅，咁係嘅。咁你話做生意，你話佢精唔精明？又唔可以話佢唔精明啊嚇。咁但係老實講，我就確實對於佢嘅所作所為咧，就真係不敢恭維嘅。永遠都係啊！搞咗爛攤子出嚟，自己拍個籮柚咧就走咗去，咁啊等你哋啲人啊去執手尾咁樣，你話咧，即係呢啲咩人嚟嘅咧？咁你唔好同我講啲咩歷史遺留落嚟嘅積怨啦，即係我覺得即係你諗下，其實好多國家咁可能大家恩恩怨怨呢啲嘢
講真，交織咗咁多年咧，都即係已經分唔清、搞唔妥㗎啦呢啲嘢。咁但係我覺得依個人類嘅文明啊嘛，係嘛？咁係咪要進步先？咁點解仲要戰爭咧？咁大佬你死好多人㗎喎，咁你好似唔係好 care咁，因為係啊，因為唔係美國人啊嘛嚇。咁同埋佢就係搞全世界嘅人喎。其實你諗下，侵佢次次搞呢啲咁嘅嘢咧，你諗下，其實佢覺得就係話，如果佢美國人攞唔到 Jackson 啊，咁最好就係一樣嘢咧，就係咩啊？就係佢一貫即係佢哋嗰邊嗰啲人咧，成日諗住就係話攬炒嗰樣嘢咯。因為佢哋可能覺得就係話好啊，攬炒咁就算衰，你話美國都衰㗎喎。咁但係冇啊，美國起碼都叫做強啊嘛。咁啊，就算衰極都好過人哋咁樣咯。咁事實上係唔係咁咧？就真係你問翻美國人就知啦嚇。咁啊，今次老實講啊，美國同埋呢個以色列咁啊一齊咁啊走去炸伊朗，咁啊當然都係有私心㗎啦。咁啊美國佬當然就係攞利益啦嚇。咁以色列咁又係積怨㗎嘛呢啲，咁啊梗係想最好嘅就係滅咗伊朗添啦。咁不過呢啲嘢老實講政治嘅嘢我識鬼咩？咁但係問題就係我哋一般人咁啊睇新聞，即係你見到點解搞到咁 Q 亂嘅咧？咁啊而家我覺得近排最亂嘅就係話無啦啦你烏克蘭阿司機大佬，你又做乜鬼嘢？又走去叉隻腳落去人哋呢個美爾伊呢單嘢度咧？即係呢個我又係拗爆頭嘅。喂，你自己嘅嘢都未搞掂啦，你走去仲話要叉隻腳話去幫人哋嗰邊阿拉伯國家嚇幫手去睇下嗰啲咩無人機嗰啲啊，防止人哋轟炸。即係我哋心諗你真係覺得自己而家好強咩？你連自己嘅國家都未搞掂喎，即係佢其實究竟佢記唔記得起究竟點解佢自己嘅國家會搞到咁先？咁我以前有講過啦，咁大家朋友仔如果有興趣可以睇翻我先前嗰啲片㗎嚇。有樣嘢仲更加好笑添，阿司機大佬阿澤連斯基嚇。咁又啱又聽到佢有個消息就話同俄羅斯講話有意係結束呢個戰爭喎。喂，大佬我真係對於呢個人我都已經冇乜嘢説話好講㗎啦嚇。即係人哋俄羅斯老早已經講咗㗎啦。咁但係個問題係你阿司機大佬你喺度扭屎忽花係嘛？即係你諗下，你扭得一次扭得兩次，人哋鬼信你咩？仲係咪啊？咁所以其實老實講，呢個人咧其實同咧侵一樣咧，都係誠信破產嘅一個人嚟㗎啦。阿司機大佬呢個人咧，基本上咧，你話佢由佢真係當選做總統嗰一刻起咧，我就其實都已經祝佢幸運㗎啦嚇。咁但係就我真係冇諗過個即係事情會係發展到咁嘅地步啫嚇。咁而家我都唔知道阿司機大佬佢究竟係蠢啦，定係精人啦。咁睇怕咧，俄烏單嘢咧都仲要有排搞嘅。咁伊朗嗰單嘢咧就應該你話戰事應該就唔會拖得耐，但係咧我就唔知道之後嘅即係後遺症會係點樣啦。而家咧阿司機大佬同阿侵咧，俾我都有一個相同即係類似嘅感覺嘅。咁令我諗起一首歌嘅其中嘅兩句歌詞啦。咁但係入面可能有兩粒字咧就要改一改。咁呢兩句由佢哋兩位嘅口度唱出嚟咧就差唔多嘅。為何還喜歡我這種無賴？是話你蠢還是很偉大？咁我喺呢度咧就希望真係世界和平啦，即係唔好咁多人即係有死傷啦。